Hello， 大家好，我係馬太。今集又儲埋有好幾款好物分享俾大家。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第一個要分享嘅就係淘寶買嘅碎蒜器。打開入邊就得一把刀嘅啫，設計非常之簡單。佢嘅容量係170克，最少搞1粒蒜頭都冇問題。去咗皮嘅蒜頭就咁抌落去，輕輕鬆鬆咁樣拉幾下。睇下碎晒，就算將佢塞到90滿嘅薑蔥，輕輕咁樣拉幾下，亦都輕鬆搞掂。睇下快捷得嚟，又唔使驚彈到周圍都係蒜頭喎，係咪好正呢？方便用得嚟，當然要方便洗啦。就咁沖一沖水就搞掂噶咯喎，冇得彈啦。跟住落嚟分享嘅係淘寶買嘅陶瓷蒸籠。陶瓷蒸籠有咩好？你見佢成身滑嘟嘟、靚立立嘅，除咗靚之外，當然係方便清潔啦。底部設有內外圈嘅，咁樣放喺個煲嗰度就唔驚走位。由於陶瓷嘅蒸籠方便清洗，所以我通常會直接掉啲食物落去蒸嘅，唔使有隻碟喺度阻住啲蒸汽流通，咁樣啲食物都熟得快啲啦。佢有唔同嘅 size 任君選擇，就返自己個煲啦。我呢個係22cm 嘅，用完之後污糟咗，輕輕咁樣沖下水，乾淨晒。跟住落嚟分享呢件都係淘寶買嘅旋轉鍋鏟架。佢設計上面呢個位可以根據自己嘅實際需要推入啲或者拉出啲咁樣啦。我最中意佢呢個鈎係固定，唔係接駁式嘅，咁到攞鍋鏟嘅時候就唔使驚棘住個鍋鏟，轉起上嚟都好順滑，唔會棘住咁樣嘅。平時洗完可以直接掛喺呢度吹乾。唔好見佢細個喎，竟然可以擺到8個鍋鏟，要用嘅時候隨手就攞到啦，非常之方便。跟住落嚟分享係 IKEA 嘅不鏽鋼掛牆架。如果熟悉嘅朋友應該成日都見到呢個架出現喺我啲片入邊噶啦。佢係啞光面嘅設計，容易清潔，不現油漬。另外仲可以根據自己嘅實際需要添加配件。好似呢啲萬能 S 鈎咁樣，就一定唔可以少啦。佢個鈎設計個 size 係啱啱好扣落去，唔會條條揈嘅。當你好心急咁攞嚟用嘅時候，個鈎亦都唔會甩出嚟。設計得非常之細心啊！佢唔單止可以掛啲輕輕嘅嘢喎，連呢啲鑄鐵煎 pan 掛上去都係穩穩陣陣嘅。掛鈎方面，佢仲有呢個長啲嘅款式嘅。可以愛嚟掛下手柄粗啲嘅鑊或者煎 pan 咁樣啦。另外仲有好多儲物膠兜，佢仲有一個黃色嘅，後面佢設計有個鈎，啱啱好扣喺個架上面。通常可以愛嚟裝下啲薑蔥蒜啦，亦都可以愛嚟裝下廚房小件。鉸剪、刀仔咁啦。我有買埋呢個不鏽鋼磁石夾，可以夾下洗完濕立立嘅手套啦。各式各樣嘅配件，總有一兩款係啱你嘅。跟住落嚟分享呢款都係 IKEA 嘅抹手毛巾，佢係30乘30cm 嘅方巾，一沓就有4條噶啦，4條都係19個9啫喎，係咪好抵呢？仲有好多顏色任君選擇，平時愛嚟抹手吸水又唔甩毛，仲非常之襟用添噃。唔講大家都唔知道，其實呢一 set 我用咗年幾2年噶啦。除咗愛嚟抹手之外，我仲中意用佢嚟抹爐頭，因為我屋企嘅爐頭係玻璃面嘅，如果就咁搵濕布抹乾咗之後係會有水印噶喎。我就會用呢條抹手毛巾抹多一次。
令立立嘅路面真係靠晒佢啊！又平又好用啊，所以我已經用咗好幾年㗎喇。跟住落嚟要分享嘅，喺12蚊店買呢個激樂君排水口清潔丸，有大粒啲同埋細粒啲嘅。我買呢個係細粒裝，方便使用。佢可以去漬同埋消臭。平時剪一格出嚟就咁抌落去個去水窿嗰度，留返一粒，一陣間擺喺上邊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先。細粒裝呢啲篤下佢就會跌落去噶啦。呢粒我就擺喺呢度上邊，睇下一陣間有咩分別先。大約半個鐘頭左右啦。見唔見到星星嗰個位乾淨咗啊？可想而知，下面 U 型位咁多粒藥丸浸住佢，更加乾淨晒啦。上面呢度浸唔到，我就會用之前分享過嘅激樂君捽下佢。輕輕鬆鬆去污除臭一剔過搞掂，只係12蚊啫，可以用到8次，係咪好正呢？跟住落嚟呢款都係12蚊店嘅浴室清潔泡泡。我屋企個廁所就係黑廁嚟嘅，一到潮濕天氣呢啲瓷磚邊就會發晒毛噶啦。跟住我就會攞呢支泡泡出嚟噴喺發毛嘅位置，完全唔使理佢嘅。大約半個鐘頭之後，開個花灑沖返乾淨。刷都唔使刷，乾淨咗80%啦，真係啱晒我呢啲懶人啊！話咁快嚟到最尾一款分享嘅好物，就係喺淘寶買嘅實木床頭燈。睇返購買記錄，原來呢盞燈都用咗成4年噶啦，來到竟然落咗架添。我揾咗同款嘅商品連結擺喺影片下邊。呢個顏色配返實木座，擺喺睡房，感覺好溫馨啦。佢嘅燈罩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調校角度。嗰陣時揾呢盞燈係貪佢個座得8cm 嘅啫，啱啱好可以擺喺我哋床頭呢個位置。佢仲有光暗調節嘅喎，真係非常之好用啊！所以分享埋俾你哋睇下啱唔啱用啦。好啦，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收睇。鍾意我分享嘅朋友請訂閱我嘅頻道，亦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如果有完成作品，亦都可以喺嗰度同我分享下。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下次見。